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個禮拜嘅 Aspiration 啦。咁今個禮拜我揀咗一個咧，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話題啊。因為咧，我哋成日都會即係我係一個媽媽啦，一個單親媽媽啦。而家咁我就自己一個要面對好多嘅問題啊，無論係關於小朋友或者生活上面嘅問題啊。咁我有時都會覺得好攰啊。咁所以呢一個話題今日要講嘅嘢咧，對我嚟講係非常之咁重要。而且呢一個我今日要講嘅話題咧，係自從我真係 separation 咗之後咧，我對自己係我好重視呢一點咯。咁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呢一個如何保護自己的能量啦。咁好多時我有陣時同啲人講話能量咧，可能甚至我屋企人咧，佢哋都會覺得，哎呀，你係咪睇得好多嗰啲咩新世界啊嗰啲咁嘅片啊？點解你會講能量呢個字啊？其實能量並唔係我哋諗到咁複雜，或者並唔係偏向邊一個信念去講嘅。能量其實係我哋每個人都有啦。咁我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啦。就好似能量係好似啲咩咧？對我嚟講，能量就好似 WiFi 啦。其實我同我自己啲女都解釋過，能量就好似 WiFi。咁其實 WiFi 呢樣嘢係好虛無噶嘛。雖然你俾錢每個月俾錢去個電話有 WiFi 啊，電腦有 WiFi 用，但係其實 WiFi 呢樣嘢你睇唔睇到咧？即係你嘅肉眼睇唔睇到咧？點解啲人話你瞓覺嘅時候個電話最好開住 Airplane Mode 啊，等到你唔好擺喺床頭啊，因為嗰啲咁嘅電波會影響你個腦啊，係咪？咁呢啲就係嗰個 WiFi 嘅力量啦，係一樣你完全睇唔到嘅嘢，但係會直接影響到我哋嘅。咁我覺得能量用呢一個 example 去比較就係非常之咁貼切啊，因為佢就係一樣我哋睇唔到嘅嘢，但係我哋係完全可以 feel 到佢存在嘅咯。咁我覺得成為咗一個單親媽媽，一個女人，一個創業者啦，因為而家我開始創我自己嘅事業啦，咁我好多時都會面對到唔同嘅壓力㗎，所以我咧喺呢一段時間，我係特別小心去保護我自己嘅所謂能量咯。咁我講啲好簡單嘅例子啦，即係譬如好似如果我接觸到唔好嘅人嘅能量嘅時候，以前我唔識分嘅，即係好似如果一個人同你傾偈，你傾得好唔舒服嘅，咁但係有陣時可能為咗禮貌啊，為咗因為個 conversation 未講完啊，你就會繼續同嗰個人傾偈，但係可能有陣時你會覺得點解會傾得咁唔舒服嘅咧？甚至同你傾完偈，你之後去做其他 activity 嘅時候，呢樣嘢都會仲好似干擾緊你、騷擾緊你咁咧，咁其實就係因為呢個人嘅能量去影響到你咯。咁但係有陣時咧，又係好嘅 example 就係、可能有陣時同一啲人傾偈啊，佢未必係一定一個醫生或者一個你好好嘅朋友，但係你同人去傾偈咧，點解你好似覺得咁舒服咧？你點解咁中意同佢傾偈咧？咁我哋又唔可以話你嘅能量特別唔好，或者佢嘅能量特別好，只不過我哋可以講嘅就係你哋兩個嘅能量好配，好似個 puzzle 咁啱好夾，令到大家都會覺得好舒服咯。咁我覺得能量咧有陣時係指啲咩咧？係指我哋每個人會對啲人啊，或者對事啊，或者嘅情形去影響到我哋咯。咁有啲人好似頭先咁講啦，相處咗好舒服噶啦，咁我哋就想繼續同佢相處啦。但係有啲人你相處一陣，你就會覺得好攰咯。咁呢個並唔係因為你好敏感，係亦都唔係話我特別同佢有緣分啊。你都可以咁講嘅，因為你同佢嘅能量好夾，喺嗰一刻嘅時候好夾咯。咁點去保護我自己嘅能量咧？我覺得我哋如果一直咁被消耗咧，其實係好辛苦嘅。點解咧？因為會直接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啦，令到我哋越嚟越唔開心啊，越嚟越 down。咁自然就會點咧？自然就會影響到我哋身邊嘅人啦。咁如果譬如好似我咁，我講一個例子就係，譬如啦當我去超級市場買餸，咁我撞到個師奶，咁我就同個師奶，譬如搶蘋果啦爭蘋果啊，蘋果靚啊，我嘅咁啊，呢個係 example 嚟嘅啫。搶個蘋果搶到大家都好唔開心，咁個能量就自然唔好啦。咁到搶到或者搶唔到個蘋果都好啦，大家翻屋企各有各嘅時候，嗰個能量帶住一定係冇咁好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唔識點去控制自己，或者去保護我哋自己嘅能量嘅時候咧，
我哋好自然就會 pick up 咗呢個 energy，pick up 咗呢個能量，將呢個能量帶翻去屋企。帶翻咗屋企咧，當你喺屋企面對任何人嘅時候，譬如好多時候就會係自己嘅小朋友或者自己嘅老公啊、自己嘅屋企人，咁佢哋就會受罪啦。因為你會將呢個唔好嘅 energy，呢個能量去 pick up 咗，帶翻屋企，俾咗佢哋，傳染咗俾佢哋咯。咁所以我覺得呢樣係好緊要。點解我哋要保護我哋自己嘅能量？咁同埋單親媽媽啦，尤其是好多時我哋好多嘢都要自己去面對嘅。咁呢個時候就好容易特別俾人影響到我哋自己嘅情緒。如果我哋唔好好咁保護嘅話，咁但係我哋都要記住，我哋屋企係有小朋友噶嘛，因為單親媽媽就係自己一個去照顧啦。當你有呢個小朋友嘅時候，你嘅能量嘅穩定就係等於 equals to 你嘅小朋友嘅安全感咯。咁所以我哋越可以穩定我哋自己嘅情緒啊、能量啊，同埋好乾淨嘅思維嘅時候咧，我哋就更加容易去做出啲決定啊，更加容易去清晰去選擇我哋嘅路啊，同埋面對我哋每一日嘅困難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我哋話你好好咁保護自己嘅能量，呢樣嘢其實唔係自私咯，其實你係好好想好啲咁去照顧你自己咯。咁我想講多一個例子，我而家係點樣去保護我自己嘅能量先啦？我而家係以前嘅我咧，可能頭先都咁講咯。譬如我同一個人傾偈，傾得好唔開心，我會夾硬嚟嘅。我會可能哎呀，因為好似未講完冇 conversation 啊，就算即係假假地咁都聽埋啊，講埋先咯。但係而家我覺得而家我係完全唔會咯。而家我係會收線啊，即係唔係吸線，即係我係會揾個位嚟即刻停止嗰個 conversation 去保護我自己嘅能量，甚至如果有啲人係我真係太接受唔到嘅 conversation，我就會直接 block 咗佢。咁5個方法點樣可以保護我哋自己嘅能量呢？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最緊要嘅就係遠離令你心累的人同埋話題。如果你聽到啲嘢你係覺得唔舒服嘅，有啲人中意講是非嘅，但係你並唔係一個好中意講是非嘅人，你聽到以前我可能會夾硬聽，而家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再講是非？我可能會直接咁講，或者就係我唔想聽啊，不如我哋唔好講呢樣嘢啦。我係會咁樣同佢講咯，因為你不停咁聽到人哋喺度抱怨啊、批評啊，或者話人哋喺。其實呢一啲都係全部都係一啲好 negative 嘅 energy 嚟嘅，甚至有陣時我個女如果佢係放學翻嚟啦，即係沖涼嘅時候好中意同我傾偈，佢會講佢學校嘅嘢啊。咁但係如果我覺得嗰啲係好是非嘅話題嘅時候，即係如果佢講嗰個朋友係咩好成績點，或者嗰啲我就會願意同佢傾。但係有陣時如果佢講啲好是非嘅嘢咧，其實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咁我就會同佢講，我哋可唔可以唔好 gossip 人哋啊？唔好 be a gossip girl。媽媽唔想聽呢樣嘢，咁我就會直接同我個女講咯。咁同埋。我哋要記住一點嘅就係，我哋唔需要去拯救其他人嘅，因為我哋首先最緊要就係幫咗我哋自己先。我哋都唔需要每一個人都去陪伴嘅咯。咁我哋好多時候就需要做啲咩呢？需要就係我夠啦，停啦，我轉身，我閂門我就走咯，即係離開咯。咁當然呢個係要可能你會得罪人啦，可能你會令到人哋好唔開心啦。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要由自己出發點先，因為你要記住呢啲其實真係唔係叫做自私，呢啲係叫做你去愛自己嘅表現。因為你諗下，如果你聽咗一個人太多嘅抱怨、太多嘅唔開心之後，你自己都消化唔到嘅時候，佢同你講完舒服晒走咗，或者一覺瞓，你就要帶住呢個咁嘅。呢啲咁嘅你消化唔到啊嘛，你帶住呢啲咁嘅情緒啊，俾佢影響咗嘅情緒，去再將呢樣嘢傳俾你中意嘅人，傳俾你啲心愛嘅人，你啲小朋友 whatever，咁係咪其實好唔公平咧？咁到時佢哋又會影響到佢哋瞓覺瞓得唔好，又會發噩夢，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循環嚟嘅，所以我覺得首先要辨認咗呢一樣嘢對你嚟講係一個 positive 嘅影響啦，定係一個負面嘅影響咯。咁同埋第二點，點樣保護我哋嘅能量咧？就係設立界線，勇敢說不。我覺得呢樣嘢唔係個個做到，因為好多人都會希望喺出邊就係做嗰啲叫做咩啊，好好先生啊，好好小姐啊，好好朋友啊，所以人哋講到佢個名都，哎呀佢好好㗎喎，佢係 she's a good friend。OK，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人哋講啫，咁其實有幾多人喺後邊都會繼續講你是非。總之講是非嘅人，我曾經同我個女講過，講是非嘅人，
你就預咗佢喺你背後都會講你是非。如果佢喺你面前可以講人哋是非，佢一定喺人哋其他人面，唔係啦。如果佢喺你面前都可以講人哋是非，佢一定喺人哋其他人面前都會講過你是非咯。所以呢啲唔係好值得去哇！佢真係當我個好 friend 啊咁樣咯。所以要喺適當嘅時候，你要 say no 做一啲嘢。譬如有陣時有啲人要你幫忙啊，但係你覺得你真係幫唔到啊。呢啲其實好少嘅 example 啦。咁我哋要知道點 say no 咯，唔好唔係因為佢需要幫忙係咁，但係當你自己都可能抽唔到時間嘅時候，你自己都要逼你自己好掹嘅時間。你幫完佢，你做喺度發脾氣，點解唔夠時間嘅時候，咁其實已經影響咗你自己。咁我覺得做而家嘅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愛自己，由自己出發點。人哋覺得你係自私，我覺得唔使你去點諗，因為你就算做到幾好或者做到幾唔好，人哋都會有嘢講㗎。所以我哋應該由自己嘅出發點開始咯。咁第三個保護能量嘅方法就係練習靜心同埋呼吸啦。呢個真係好緊要，因為喺一啲好譬如當兩個人鬧緊交啦，鬧緊交嘅時候，如果一個人突然間可以知道點樣停低去深呼吸，去停嘅時候，我覺得呢場交就已經冇得鬧噶啦。For example，因為要兩個人先可以鬧交，咁一個人咪對住埲牆自己講，佢講得幾耐係咪？即係除非真係精神出現咗問題咯。咁但係如果唔係，要兩個人先可以鬧到交。咁只要一個人可以深呼吸靜嘅時候，另外嗰個人就自然冇咁嘅機會，件事就可能個結果就已經唔同咗咯。咁同埋每一日都要嘥啲時間，我覺得要靜低落嚟啦，俾個腦唞下啦。就尤其是去完一啲好嘈雜嘅地方啊，或者我啊湊完啲女啊，教完佢哋逼完佢哋做中文功課啊，譬如我就會覺得好煩嘅時候，會一定要抽啲時間俾自己靜下咯。即係唔係靜嘅時候，唔喺度撈機睇新聞睇八卦喎，因為呢啲嘢其實都要避免。除非你睇嘅嘢咧係好肯定，全部都係好 positive 嘅，對你有好嘅影響嘅。如果唔係，其實呢啲嘢都需要避免，因為帶俾我哋嘅腦，我哋嘅腦就係影響我哋一生嘅嘢。你點諗你嘅未來，你點諗你嘅生活，你嘅生活就係點。咁當你咁嘅時候，你睇埋啲好亂雜嘅嘢嘅時候，咁你嘅生活就係呢一個咁嘅方向咯。所以呢樣嘢都要好小心。咁第四個方法就係減少資訊過量。呢個係真嘅，因為睇得太多新聞啊，睇得太多媒體啊，呢啲嘢係咪真係令到你會好安心先？因為通常好多新聞要我哋睇嘅嘢，又係咪真係真嘅先？即係新聞睇我哋要我哋睇嘅嘢，就係新聞要我哋睇到嘅嘢。所以我哋要有咁嘅智慧即係去分析究竟呢啲係咪真係我哋自己需要知道嘅資訊，我哋先睇咯。唔好俾出邊發生嘅嘢去不停影響我哋。即係好似啱啱選舉啦，即係好多人睇到啲選舉嘅信息就會好激動啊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唔需要嘅咯，因為我哋要分清楚呢一個對我哋嘅生活係點。你可以俾你自己嘅 opinion，但係唔需要去影響到你個能量場長，所以要好好咁保護咯。咁對最尾一個可以保護我哋嘅能量嘅方法咧，就係選擇讓你發光嘅事物與人啦。其實呢個首先從我哋講嘅第一點係啱啱相反詞嚟嘅。第一點就係遠離令我哋好攰嗰啲人啦。咁呢個就係同多啲我哋覺得佢舒服，俾到好嘅能量嘅人相處啦。咁我自己咧，我好中意同咩人相處咧？我自己係特別中意同啲小朋友相處嘅，因為佢哋係無條件地愛，同埋佢哋係好簡單，即係就算佢哋發脾氣鬧交，佢哋都會有一啲天真嘅感覺俾你，令到你嘅能量係會增加噶。我唔係講緊 pre-teenager 啊。我唔係講緊，我真係講係小朋友咯。即係雖然佢哋可以好嘈咁喊聲，咁但係你知道佢哋喊嘅時候，可能佢哋都係俾緊啲唔好嘅能量影響咗佢哋先會咁咯。同埋做多啲令我哋開心嘅嘢啊，令到我哋可以有熱情嘅嘢啊。有啲人中意睇書啊，有啲人中意聽歌啊、唱歌啊、做運動啊、做瑜伽啊，即做多啲呢啲咯。我自己呢家咧就好中意做 online business 上面嘅嘢啦，因為我覺得我可以 inspire 到人嘅話，每一次我可以
我感覺到我 inspire 到人嘅話，我就覺得我個 healing 啊又進咗一步啦，我又好翻咗啲啦，咁我就好開心咯。同埋我中意做嘅就係我就中意自己一個去散步咯，尤其是喺大自然有草有成啦，即係暫時係啦，因為未到夏天，未係好熱，又唔會有好多蜜蜂啊咁樣咧。因為好多蜜蜂嘅時候我又唔係好中意，因為佢成日都要俾蜜蜂追啊，又要跑又要驚咁樣。咁即係佢影響咗我嘅能量場。咁但係，譬如啱啱春天前一排或者而家都仲係㗎。咁啊出去行嘅時候，其實好舒服，聽到啲水聲啊，聽到啲風聲啊、樹聲啊，我就覺得好似 recharge 我自己咁，好似叉電咁啊。咁我就覺得好舒服。咁到最尾啊，總結就係我想講啲 example 啦。咁有一個 example 係啱啱最近發生嘅。咁我而家用廣東話講，所以我可以講。而且我唔會加字幕嘅，呢個應該。咁因為咧，我有兩隻狗狗噶嘛，咁我咧如果去佢哋屋企喺太耐嘅時候咧，我就會放佢喺我哋個後院度噶啦。咁因為 Bina 咧老嗰隻狗狗咧，佢咧就唔係好中意細嗰隻狗狗，因為佢哋老嗰隻已經老啦嘛，好定嘅。咁後生嗰隻咧就比較活躍，係好活躍嘅。咁佢就會成日去搞佢啦。咁同埋佢係未閹嘅細嗰隻，咁所以佢就成日想去搞啊老嗰隻 Bina 噶啦，一隻女仔一隻男仔。咁咧因為避免佢哋避免去成日搞佢，因為 Bina 好唔中意啦，我睇得出。咁啊，我就分開佢哋嘅時間出去，咁啊出完一隻再出一隻。咁但係因為我俾佢哋喺屋企嘅時間就耐啦，咁所以我俾佢哋出去嘅時間都會俾翻足夠佢哋時間，佢哋嘅活動啦。出邊好舒服噶嘛，對啲狗狗嚟講。咁咧有一個禮拜日咧，我隻狗狗就吠喎，因為我其中一個隔離鄰舍就出咗去屋企後邊嗰度享受佢自己嗰個浸浴咧，嗰個 SPA 喎。咁咧，佢就無端端 send 咗個 Messenger 嘅 message 俾我啦。咁佢就話我嘅狗狗吠得太犀利，影響佢哋喺度浸 SPA 咯。咁因為我而家自己有兩個 Messenger account 嘅，一個係我做嘢，一個係 private 嘅。咁我完全睇唔到啊，到另第二日嘅朝頭早我先 check 到嗰個 message。咁我就唔知覆佢啲乜嘢，就俾佢影響咗我幾句説話，好似4-5句 conversation，佢就俾佢影響咗我嘅能量，我就好唔開心。我就覺得點解我隻狗出去吠都要俾你講呢？即係如果你真係要中意一個狗，同埋即係狗吠係正常噶嘛，對我嚟講。如果狗唔吠，唔通佢講嘢你就話驚啫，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就俾佢影響咗啦。咁我就同佢講咗，其實我都 check 咗我隻狗，而且我覺得我 check 咗，我冇喺嗰啲好嘈住人嘅時間咯，而且我覺得我隻狗冇吠得好犀利咯。咁會唔會係因為佢見到你喺你個後院度唔知做乜？我哋個後院就喺隔離嘅啫嘛，咁佢就吠咯。咁但係講到咁上下，我就覺得佢已經我唔需要我再同佢講嘢，因為佢影響緊我嘅能量場，我亦都唔想將我呢個能量場再傳染，因為我知道我會繼續面對我啲女，唔想俾佢傳染我，影響我嘅生活，我就即刻講都唔講，我就 block 咗佢啦，因為其實同呢個新嚟嘅隔離鄰舍咧，都已經唔係第一次噶啦。上年佢就話我有啲雜草啊，插過咗佢嗰邊嘅欄杆啊，又影響佢哋，佢哋有敏感啊咁。喂，問心講真，有邊個唔敏感嘅而家？我個女都敏感啦。其實呢樣嘢我控制唔到嘅，而且我仲要係已經揾咗人嚟整，即係處理啲雜草嘅。所以就算佢點講，我都覺得我係冇問題。咁我就上次已經同佢講咗，如果你需要講嘅，你就去同差人講，或者你去同個城市去投訴我，直接投訴我。但係你唔好 send message 俾我 Messenger，因為 Messenger 係淨係俾我啲朋友嘅。咁其實上年我已經將喺我個 friend list 度 delete 咗佢。咁但係咧，佢竟然今次又隔咗1年之後啦，佢又再咁樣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啦。咁今次我就直情 block 埋佢咯。咁我就即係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我係會咁樣去保護我自己嘅能量，因為我覺得唔需要再嘥時間去即係講多一句，我都覺得我嘥咗1個字嘅能量嘅時間咯。咁而家我想分享呢件事出嚟，就係因為真係我覺得我哋真係要好好咁保護自己。你唔好擔心人哋去做啲乜嘢，因為我控制唔到佢嘅，完全我淨係可以控制到我自己嘅行為，我自己嘅説話。咁我自己做晒我應該做嘅嘢啦，我完全唔覺得有問題嘅時候，咁之後佢想點做，你就繼續點做。但係你想埋嚟我嘅能量場，我就唔想俾你再埋嚟，即係我好好保護我自己咯，就係咁。
咁到最尾就係保護個自己嘅能量場，我唔係逃避問題，我係一個選擇，即係好似我 block 佢咁，其實我唔係逃避呢個問題喎，我只不過係選擇咗，我好好咁保護我自己，我亦都知道我自己喺度做緊乜嘢，我知道我啲狗係冇問題嘅，咁只不過你出嚟，你即係狗見到你都會吠啦，唔吠嘅狗，即係見到陌生人都唔吠嘅狗，嗰啲狗我覺得就有問題咯，係咪？咁同埋呢啲係話俾人聽，你自己有即係 this is my limit，你有自己嘅界線咯。如果你唔好埋嚟，即係唔好俾人哋講一句嘢，就將你帶到好激動咁咯。因為之後你仲要將呢啲例子去教你啲小朋友，你仲要即係你有女你有仔，你都要做一個好好嘅例子俾佢睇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值得生活喺一個好乾淨、有愛同埋有力量嘅能量場裏邊。所以由今天開始咧，你就可以幫自己慢慢練習呢樣嘢。當你 feel 到唔對路嘅時候，任何嘢、任何人，你就應該即刻停止咗佢。任何關係，其實你唔需要擔心，哎呀死佢之後點？呢個之後先算啦。最緊要就係你當時嗰一刻，你點樣去保護你自己？你點會保護你自己嘅能量場？咁就係咁啦。我而家又出去食飯，今日超級好天啊！本來頭先都仲未咁好天，好陰天嘅，但係突然間個太陽出咗嚟，我而家好熱啊！其實我今朝出去嘅時候都好陰天嘅。咁我哋今日星期六啦，所以我哋又出去食飯 ，dine and wine。咁好開心可以同你哋分享到呢樣嘢，希望你哋可以好似我咁慢慢可以研究到呢樣嘢，慢慢可以 feel 到自己嘅能量場係俾人影響，好嘅影響定唔好嘅影響，而且慢慢咁去學習，去選擇一啲令到自己有進步、令到自己成長嘅一啲人事物咯。係咁多啦，下個禮拜見，拜拜。